Hi everyone, welcome back to Inspirling. My name is Jade. 我都已經唔係好記得上一次拍片係幾時啦，因為呢半年嚟呢，我都主要係忙緊籌備啦，同埋打理呢間豆腐潤咁細嘅辦公室。咁由於我又唔係好想淨係拍一啲教書嘅片，因為你哋可以上 inspirling.com 上我嘅網課，咁所以我嘅助手呢，就推薦我去拍一啲紐約市區裡面嘅嘢。咁你哋除咗可以學到中文之餘呢，又可以了解到紐約嘅情況，尤其是而家疫情，大家都唔係咁方便去旅遊。咁如果你哋中意呢類型嘅片嘅話呢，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即刻去睇片啦！咁我哋呢而家就嚟到公司樓下啦。頭先我哋嘅辦公室就喺樓上5樓。咁而家我哋諗住搭呢個下城嘅方向，搭 F 車或者 M 車。你哋跟我嚟啦！咁我頭先喺23街坐地鐵坐到嚟西4街落車啦，咁落咗車之後行咗2條街就嚟到紐約大學呢度附近啦。咁你睇下周圍其實都係好多紐約大學嘅校企啦，咁同埋呢度附近都有好多唔同國家嘅美食啊、餐廳啊，同埋蒲嘅吧，當然唔少得啦。咁事不宜遲，咁快啲跟我一齊嚟睇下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喺邊度啦！我哋而家行緊去睇下食嘢嘅地方喺邊度啦。咦，爭啲就錯過咗啦！咁呢個地方就叫做 Crab Circle。咁我都唔知道呢間店有冇中文名啦，因為係 Angie 幫我揾嘅。咁佢話佢喺中國嗰陣時呢有食過中國嘅鍋盔，即係普通話講嘅鍋盔。咁我自己呢就未食過鍋盔啦，今日係第一次嚟試食嘅。咁我睇相呢就知道佢係一種好似鹹餅咁樣嘅嘢。咁我仲知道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口味啦，你中意食甜又得，鹹又得。咁我哋而家快啲戴翻口罩，然之後入去嗌嘢食啦。雖然佢呢度鋪面唔係好大，但係都擺咗好幾張台。我哋睇下菜單有咩嘢食先。麻辣牛肉鍋盔、梅菜扣肉鍋盔、鹹蛋黃肉鬆鍋盔、鮮肉鍋盔、雞肉鍋盔、鮮蝦鍋盔、梅乾菜鍋盔、香芋鍋盔、南瓜椰絲鍋盔、紅豆沙鍋盔。好多選擇啊！我都唔知食咩。咁服務員姐姐幾好人，同埋師傅好有耐心，俾我喺呢度拍下佢哋係點樣將呢個鍋盔攞出嚟啦。你哋可以喺 comments 話俾我聽，你哋有冇食過鍋盔啦，同埋你哋有冇見過咁樣整鹹餅嘅嘢啊？咁而家服務員姐姐就將嗰啲窿嘅邊邊剪咗佢。你哋估唔估到我頭先嗌咗邊一種口味嘅鍋盔呢？係梅菜扣肉鍋盔啊！試下先，而家仲熱辣辣嘅，咬一啖落去，感覺同我想象中有少少唔同啦。你哋可以睇到裡面係好薄嘅，我以為鹹餅會好厚啦。同埋係梅菜扣肉呢個味道，你可能喺屋企會成日食到，但係喺出街食梅菜扣肉係一種好特別嘅感覺啦。咁而家我哋嚟試下芋頭味嘅鍋盔。點解我會點呢個鍋盔呢？係因為我問頭先嘅服務員邊一個口味嘅鍋盔係比較少人買嘅。試一啖先，比我想象中其實係好味好多喎。唔單止比我想象中好啦，同埋
我覺得我中意呢個口味嘅鍋盔仲多過頭先梅菜扣肉嘅鍋盔。咁而家呢，我就嚟同呢間餐廳打下分先。咁呢個芋頭味嘅鍋盔肯定將頭先嘅分數拉高咗。咁今日嘅成績單呢，就有賣相、時間、味道、價錢同埋平均分嘅。咁因為頭先咧，我哋食咗嗰個咩啊？嗰個夾餅叫做鍋盔。我哋頭先食咗嗰個鍋盔咧，特別口渴。咁而家我就想入嚟買一杯奶茶或者鴛鴦啦。咁其實我心裏面係諗緊鴛鴦嘅，唔知道你哋中唔中意飲鴛鴦咧？咁呢一間餅鋪咧係我平時比較中意嚟買嘢飲嘅。咁你哋今日同我一齊嚟飲嘢咧？OK， 好。OK。我要一杯凍鴛鴦小冰小甜啦，20個半。OK， 我哋試下呢個鴛鴦先。咁顏色差唔多咧，同奶茶差唔多啦。咁但係味道咧就有多少少咖啡味啦。咁我幾中意。我嗌佢小甜，佢真係小甜。我平時嗌小甜咧，我都覺得好甜嘅。咁可能我要攪勻佢先。都唔係特別缺乏 ，OK 啦。我唔需要咁多糖分。OK， 我哋行啦，下一個地方出發。咁我而家又冇咁口渴啦。呢個係一個總檔啦。ta da！睇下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呢，就係 Pao Street， 即係我哋中文講嘅卑路街。如果你哋有睇過我嘅第一本廣東話書 Learn to Speak Cantonese 1，你哋可能會認得呢條街，其實就係我本書嘅封面啦。好似呢間店咁樣，都有喺我嘅封面上面。未睇過嘅朋友都唔緊要㗎，而家上我嘅書店買一本啦。我哋而家行緊去賣餃子嘅地方啦，但係比較沮喪嘅係冇地方坐。其實因為疫情嘅原因呢，好多我之前比較中意食嘅小食店都關咗門啦。咁今日我哋嚟食嘅呢間呢，就係我平時好少去嘅。我點咗魚丸宴，普通話，咁廣東話叫做魚丸宴，即係魚蛋加呢個燕丸。我第一個試下燕丸啦。咁你哋知唔知道燕丸嘅皮係咩做㗎？傳說中呢，就係用魚肉去整嘅。咁實際上呢，我就唔知道啦，應該係真嘅啩。睇下而家仲熱辣辣嘅，咬一啖試下先。其實我覺得呢，仲好食過我之前好中意去食嘅嗰間。咁我唔係太中意嚟呢間店呢，係因為人太多啦，同埋服務態度就真係麻麻地啦。咁當然你幾蚊雞，你仲想有啲咩服務態度啊？係咪？咁如果你哋中意食福州小食嘅朋友，都可以嚟試下啦。跟住我哋嚟試嘅呢，就係福州魚蛋啦。福州魚蛋同我哋平時廣東人食嘅魚蛋有咩唔同呢？我哋平時食嘅魚蛋一般就冇餡啦，或者有時有一啲魚子啦。咁福州魚蛋呢，裡面係真係有一啲豬肉喺裡面嘅。但係今次呢一種福州魚蛋同我平時食嘅有啲唔同啦，係因為裡面放嘅係叉燒肉
並唔係我平時食嗰啲有汁嘅肉餅。咁我自己呢，就中意食一啲肉餅嘅比較多啦。咁我今日就食到呢度啦，多謝你哋收睇呢條片，歡迎你哋喺 comments 分享下你哋中意嘅小食，或者俾一啲建議，我哋下一條片可以去邊度，或者你有咩想學嘅嘢。Thanks again for watching. Don't forget to click like and subscribe if you like my video. If you would like more Chinese learning contents from me, please visit insprolang.com for more. I hope to see you again in my next video. Bye bye!